阿叔，你去邊度㗎？哦，我落廣州㗎。廣州啊，80蚊喎。阿嫂，哦，我得10蚊紙啫。咁啊，剩低嗰啲手機支付咯。吓，手機啊？嗱，你幫我操作啦。吓，你呢啲咁手機點俾到錢㗎？咁點玩嘢啊？點咯？嗱，刷卡啦。卡我都冇錢啫。咁啊，你呢啲咩嚟㗎？哦，水果嚟㗎。蘋果幾錢買㗎？ 30。啲橙咧5蚊。誒，哇！你稱都帶埋嚟㗎？梗係啦，你啲咁嘅無賴，我年中都遇到唔少啦。哇！你識唔識稱㗎？好啦，就呢度啦，呢度咧就當車費啊。嚇？喂，哦，阿發，好耐冇見喎。我去廣州啊，幾錢啊？哎呀，唔使啦，我順路啊，兜埋你啊。啊，好啊。誒司機，乜你咁㗎？佢就唔收錢，我要收錢，你大細超啊？咩啊？鬼叫人哋生得靚仔啊！你再基基格格，我揼你㗎啦！你坐就坐，唔坐就落去。我媽知啊。